八仙嶺郊野公園5日4夜遊走香港官方營地。上集回顧，喺流水響同 JT 道別之後，我獨自上路走入流水響郊遊徑，經鶴藪水塘進入登八仙嶺嘅路段。去到黃嶺非常好風啊，喺度休息野餐。呢條路線亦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。黃昏時候終於到達八仙嶺啦。夜行落山，出到新娘潭路，再要行一段馬路，到達涌背營地。紮營安頓好，第二日可以好好休息食一餐，然後就收營出發去下一站。第9集降下坳營地。嗰邊係海景，如果條行人唔留喺嗰邊就正。睇下我自己喺邊先，隔幾百米就有個流動廁所啦。呢條路都好多燒烤場啊，沿途就係呢個九巴站275R。大家可以由烏蛟騰或者大埔東鐵站搭呢架巴士嚟涌背燒烤場，另外亦可以搭20R 小巴。所以涌背營地係一個比較容易嚟嘅營地嚟㗎，地方又大喎，又有靚公廁，一家大細嚟露營絕對適合啊！哎呀，我唔得啦，仲係好攰啊，馬路旁邊都要坐陣休息啦。新娘潭燒烤場。好似冇，呢個先有。呢邊係咪減咗？好似減咗咯，但係冇跌嘅。揀咗幾次啊？好少用呢啲機添，原來嘟咗錢再揀飲品㗎。又係要嘟咗錢先撳。我有時會好想飲菊花茶，感覺菊花味道好清新。呢度仲有，但係呢啲包裝飲品太甜啦，我平時要加好多冰或者溝水先飲得晒嘅。而家因為行路太熱，所以先可以就咁飲。
凍飲要即刻裝落保溫瓶，等佢 keep 住個溫度啊！呢度就係另一個八仙嶺自然教育徑嘅入口啦。對面係新娘潭自然教育徑。路上有好多燒烤場都冇除草。呢條本來應該都係行人路嚟嘅，都長滿草，好高嘅草。睇下啲車啊，電單車啊，落得幾快！我喺度行緊暗斜上咗去。前面烏蛟騰，呢個烏蛟騰烈士紀念園，烏蛟騰村前面有一個涼亭可以坐一坐卸力，都好似俾草包圍喎。行入嗰啲冇除草嗰啲位呢，都會好痕嘅，有啲草掂到。如果咁就唔入去啦。八仙嶺郊野公園，嗰度有個牌添，勉強都行得入去。不過算啦，預防登革熱原來。點解呢度冇行人路嘅？啲車都飛得特別快，要好小心行。有個小墓碑，呢個位一定係曾經有好嚴重嘅交通意外。呢度可以去荔枝窩、谷埔。烏蛟騰郊遊徑。哇！呢度咁多嘅校車嘅，係咪專門載小朋友嚟新娘潭 BBQ 呢？我小學嘅時候，課外活動都嚟過新娘潭喎。江夏亞露營場，隔離燒烤場，靚廁所。晒人哋先。比起葱背營地，江夏亞營地細好多喎。雖然整體嘅面積小，但係每一格嘅空間都寬敞㗎，可以紮到大帳篷嘅呢度。而家喺夏天勁多蚊啊！
一定要喺紮營之前開咗保蚊機先。我企喺度幾秒都已經即刻俾蚊咬啦。Come one in a dozen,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. I sit here looking for an answer. Maybe the biggest question was in the last chapter. You gave me the soul I have today. Without you I never could have moved away. But now I see what you teach. I do believe I always should have stayed. Yeah. Is this really? 呢個袋仔原本黐住物理浩徑4個字，經歷咗咁多次露營，啲字甩剩一個，應該好快都會甩晒。玩走完，我會用蘇土嘅迷你爐同埋高山氣，踢袋會方便好多。唔夠清水添，去對面公廁攞水。我一直都用緊呢個 Hydro Pack 嘅摺疊膠水樽，個樽蓋我就換咗同牌子嘅濾水器蓋。其實呢啲水喉水都可以即刻飲㗎，經過呢個蓋已經過濾咗㗎啦，我成日都飲。不過呢款蓋比較容易喺側邊漏水出嚟啊，換成另外一個牌子 Katadyn 嘅濾水器會好好多。擰入呢個42mm 樽口嘅膠樽非常夾啊！番茄醬撈麵。我帶住走營嘅呢款帳篷，
勝在有個銀底外帳，而內帳係全蚊網。我打開晒前後兩塊布，非常通風啊！我可以坐喺內帳裏面，慢慢嘆我嘅嘢食，同時又望到出面嘅風景。洗完嘢去個洗手間，我就準備瞓低啦。咁熱嘅天氣喺帳篷入面休息，真係需要開返把風扇啊！Cargo container 嘅輕便風扇可以拆咗啲腳，掛喺內帳嘅頂位，同營燈一齊掛，咁樣吹住都幾涼爽啊！因為隨時都會落雨啊，第二日起身仲未食早餐啊，我決定收咗營先。原來我嘅腰對下孭背囊腰帶嘅呢個位已經擦傷咗啦，唔怪得一路行一路痛啦。收好營，我落咗去馬路對面嘅涼亭度煮早餐。原本打算喺燒烤爐隔離啲台度煮㗎，又開始落下啲毛毛雨啦，都係搬返入個涼亭入面先。而家超級勁多蚊啊！部蚊機一定要行到邊拎到去邊，要更新。咁熱嘅天氣，整個涼拌海蜇撈冷麵，呢個都係非常爽口又容易整嘅露營嘅時候嘅速食。原定我今次會去埋三亞涌營地㗎，但經我慎重考慮過，我咁樣傷住條腰，繼續行5公里以上去下一個營地嘅話，咁我受傷嗰啲位一定會更加傷啦，同埋一路行一路痛。諗過真係其實唔係太值得咁樣做，露營應該要輕鬆減壓，冇理由搞到自己咁傷㗎嘛。所以我決定而家呢段走營旅程就喺降下坳營地呢度終結啦。咁起碼
我都可以完成晒喺八仙嶺郊野公園呢個範圍入面嘅4個營地啊！但係我嘅露營生活影片仲未完結㗎，我會去晒42個官方營地，仲有33個營地未拍啊！但係我其實係身兼幾職，生活實在太過忙碌啦，我需要慢慢逐一去安排時間去每一個營地。離開講下拗營地，要拎住個燜機，有啲毛毛雨。講下拗營地再見。而家向前行去新娘潭嗰度等小巴，20拗。頭先問過呢度做嘢嘅人呢，佢哋就話3點搭3就會有小巴喺烏蛟騰開出，咁就會經過新娘潭。咁我嗰陣時上車就可以啦。要拎住個燜機，因為而家夏天都好多蚊。我發覺我而家試咗呢，要咁樣插 gas 嘅呢款燜機係有效好多喎，因為佢發熱令到個電蚊片個熱力散發更加勁。反而 Type C 叉電嗰啲呢，都係俾蚊咬噶，俾蚊咬超勁啦！今次就試下用咁樣嘅方式去，都係用翻嗰啲電蚊片㗎咋，電蚊片不變，但係就反而係令到佢揮發得更加勁啦，嗰個抗蚊嘅功效。呢度直行就會去到烏蛟騰，我而家就呢邊去新娘潭。入返嚟獅子亭，呢度擦傷晒啦，不過相信我休養幾日，啲皮膚就會自動更新，好快會復原。呢啲係大埔墟火車站可以連接嘅專線小巴，跟住指示嚟到小巴總站，就會見到20拗去烏蛟騰嘅小巴。大家注意返佢嘅行車時間啦，喺片下面嘅描述文字都會有20拗專線小巴嘅網址，同埋會有降下拗營地嘅詳細資料，亦有一啲我今次露營用過嘅裝備連結俾大家參考。喺三亞涌嗰邊，其實有幾間近海嘅餐廳，同埋有好多好正嘅地方可以去輕鬆散下步嘅。我下次嘅計劃將會喺三亞涌營地嗰度逗留，下一集將會係一個3日2夜嘅三亞涌露營旅程。下一集見。